李浩然議員。多謝主席。呢個計劃咧非常之好啦，亦都令到我哋嘅社會啦，甚至係年青人，甚至咧我哋睇到好多旅遊業界咧，其實都喺呢啲方面咧係獲益，亦都了解更加多嘅。但係除咗喺資助計劃之外，即係金錢物質係好重要啦。可能更加闊啲去諗咧，會唔會其實亦都可以有更加多嘅協同？例如我哋喺內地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辦事處，會唔會喺呢方面咧可以都發揮一啲協同唔同地區家鄉文化交流嘅一啲作用呢？多謝主席。局長。多謝李議員，其實李議員嘅觀察其實好到位嘅。事實上，我哋喺內地嘅辦事處咧，佢哋一直都有同我哋嘅唔同鄉社團啦，或者我哋嘅組織咧，其他嘅地區組織咧一齊合作嘅。所以喺我哋舉辦好多活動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內地嘅辦事處嘅同事咧都係會有手去幫手或者係協調。舉個例，暑假嘅時候，我哋有好多我哋透過滬港社團總會，佢哋安排咗我哋好多青年人翻去上海實習。咁我哋當地嘅辦事處啦，同埋我哋嘅嗰個辦嘅朋友啦，當地嗰個辦朋友啦，佢哋都係做咗好多協調嘅工作。因為當我哋要大規模咁樣鼓勵我哋嘅青年人翻到去內地唔同嘅城市去考察或者去體驗嘅時候咧，我哋都需要好多有心人同埋嗰啲單位咧，係俾我哋支持同埋協助。咁所以我哋喺呢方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包括我哋內地嘅辦事處啦，或者當地嘅嗰個辦啦，佢哋都提供好多嘅協助嘅。